喂，嚟啦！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咁今條影片咧就嚟贏咗馬體會4-0嘅賽後分析。咁啊嗱，相信各位阿仙奴球迷咧睇完呢場波之後咧，應該都會十分之咁興奮同埋開心噶啦。咁啊，因為我哋贏咗一隊西甲嘅勁旅啦，咁而個比數咧都仲要係大比數喎，即係4-0都算係一個大炒或者係一個好好嘅成績啦。咁啊，但係唔好唔記得，其實馬體會喺1個月前佢哋嘅聯賽咧，佢哋係贏咗皇馬5-2嘅。嗱，我特登睇翻嗰場，而嗰場波馬體會就係屈皇馬啲乜嘢啊？角球同埋死球。而今場波我哋正正就係照板煮碗，用翻呢一招就係我哋最強噶啦，就係死球同角球，我哋又一次咁啊贏馬體會啦。OK， 咁啊，所以角球同死球我哋又一次見效啦。咁其實我相信咧，而家喺歐洲嚟講咧，我哋呢一套角球同死球嘅體系咧，真係算係數一數二噶啦。咁但係呢樣嘢就係點解我哋對富咸嗰場波，其實同而家即係馬體會都係隔咗3日到嘅事情，點解可以爭咁遠呢？即係對富咸嗰場，其實好多球迷都會話，其實真係打得麻麻地喎，阿仙奴發生咩事啊？咁但係到今場打馬體會嘅時候呢，我哋只不過係做咗2個輪換，咁會唔會係 Skelly 同馬天仔真係好勁呢？即係令到成隊波脫胎換骨呢？咁呢個絕對唔係嘅。咁個原因係乜？咁我一陣間再分析。咁事不宜遲啦，我哋馬上去片。好嚟啦，咁啊即刻開始我哋今場波嘅賽後分析啦。嗱，咁想講呢一場波嘅賽後分析之前呢，其實我想先講一樣嘢嘅，就係點解我哋今場波同對比上場波我哋打富咸嗰個差別可以咁大呢？嗱，今場波我哋整體嚟睇呢，其實我哋做咗2個輪換嘅啫，咁啊分別就係 Skelly 同埋馬天啦。咁究竟係咪呢2位球員 carry 晒成隊波呢？喺第2球上面係嘅 ，OK， 咁即係 Skelly 做得靚啦，同馬天仔嗰球亨利式嘅入球，大家都應該追咗好多次啦，OK， 咁啊所以呢，呢樣嘢我覺得係有少少影響，但係唔係主要嘅關鍵。個關鍵就係啲乜嘢呢？嗱，其實今場波呢，我哋對馬體會呢，我哋絕對係有體能嘅優勢嘅。點解？因為其實我哋大家都係19號打咗聯賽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其實唔可以忽視嘅就係，其實我哋阿仙奴呢個10月呢，大部分時間我哋都係留喺倫敦作賽，即係代表我哋唔需要舟車勞頓啦。咁相反，但係馬體會呢，就要喺西班牙嗰邊就飛過嚟啦，咁相對上係點都會攰啲噶啦。咁呢樣嘢呢，其實今場波呢，我哋係有絕對嘅體能上面有少少嘅優勢。咁呢樣嘢我就想講翻，其實點解我哋富咸嗰場，我之前一路都講，其實我哋打完國際比賽周之後呢，係真係會個體能消耗得好大嘅。咁啊，其實我都睇咗大家嘅留言啦，咁好多留言都會話就係，其實即係唔好用呢一個叫做即係國家隊嚟做一個藉口，咁啊，因為其實隊隊都要打㗎啦，咁唔係淨係你阿仙奴要打，咁但係第一樣嘢我想講嘅就係，其實阿仙奴係國際比賽分鐘最多嘅球隊嚟嘅喺英超上面 ，OK， 咁啊同埋其實上場波真係打得比較差少少嘅，例如可能加比爾、懷斯，咁佢哋國際比賽分鐘都比較多，而我想重點講少少加比爾就係加比爾即係巴西嗰邊呢，其實係飛埋過去亞洲打嘅，即係打日本。咁而佢嘅舟車勞頓咧係最大嘅，咁所以點解上場波對富咸，我哋就見到其實加比爾嘅上半場啦，其實係會有咁多甩碌啊，或者咁多唔係好集中嘅情況。而今場嚟到馬體會嘅時候，點解會脫胎換骨變咗第2個加比爾？咁呢一個就係原因，我一路都好想去解釋翻。OK， 咁啊，因為其實你真係嘅要搭飛機又好點都好咧，或者你越長途機你翻到嚟要 recover 翻，要適應翻咧，真係耐嘅。其實你對比翻就係曼聯嘅卡斯米路，就係佢哋打利物浦嗰場咧，佢打完2場亞洲嘅國際比賽啦，其實翻到嚟佢都傷咗嘅。咁第一樣嘢就係佢嘅年齡都比較大啦，咁加比爾後生啲，咁純粹就係嗰個狀態未到位，咁就係咁啫。咁啊好啦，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開始我哋今場波嘅賽後分析啦。咁啊嗱，今場波我哋對住馬體會呢，其實嗱馬體會呢就打一個4-4-2嘅陣式啦。咁其實馬體會嘅輪換呢係多過我哋嘅，咁佢哋做咗3至4個輪換啦，對比佢哋嘅聯賽。咁但係有一樣嘢就係今場波打嘅時候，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整個上半場呢，其實就唔能夠攞到入波嘅，其實就係0-0。咁其實我哋係去到下半場，喺我哋入咗第1球死球之後，其實馬體會就成隊壓上嚟啦。
咁喺嗰段時間咧，我哋先至可以將場波咧就去拉開個紀錄啦。OK，咁所以呢一個點解可以做到大勝咧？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因為馬體會喺失咗第一球之後咧，其實佢哋嘅取態係截然不同嘅。佢哋成隊波要壓上嚟不斷攻，咁就變相有好多空位俾我哋打啦。即係例如第二球反擊啦，咁甚至乎之後嘅基奧蓋斯嘅執雞啊，或者我哋之後嘅角球。OK，咁所以呢一個4-0咧，咁啊，我覺得呢個大比數咧，係咪即係代表話其實我哋阿仙奴好強？其實今場波係做得好嘅，咁但係個紀錄點解會拉到咁大咧？就係因為馬體會失咗一球之後，佢哋急冇做翻佢哋嘅 game plan，咁所以我哋就會有一個咁犀利嘅大勝啦。咁但係都要讚一讚我哋今場波嘅球員咧，真係發揮得好好嘅。嗱，我個別講一講先。嗱，今場波嗱，伊斯我哋見到其實整個上半場我哋見到都好有威脅啦，咁啊又射到啲重微嘅波啊。而伊斯今場咧，我見到佢嘅進步咧係開始出到嚟啊。OK，咁其實嗱，過往對富咸或者伊斯嘅比賽咧，打攻中呢一個位咧，其實佢都係未係好適應嘅。而佢未好適應嘅地方就係啲咩咧？佢就好多時攞翻佢以前水晶宮打攻中嗰套打法套入去阿仙奴破密集。咁其實以往佢水晶宮係點做㗎？可能我哋要打一啲即係水晶宮要打快啦，打防反啦。其實佢喺中場攞到波之後咧，佢就要不斷上腳去推嘅。OK， 即係唔會話咁容易。佢攞咗波之後唔會可能要同後邊做啲猜傳啊。水晶宮就唔會做呢樣嘢嘅。咁但係當你喺阿仙奴嘅時候一嚟到咧，點解會話佢唔適應咧？就好多時佢之前喺前場攞到波嘅時候咧，佢都會自己不斷死去，咁啊從而會點啊？就係失好多控球權咯。咁但係我相信團隊或者阿迪達其實好快已經睇到呢樣嘢，而將伊斯去 tune up，而令到今場佢打呢個位嘅時候咧係冷靜過以往好多嘅。嗱，第一樣嘢就係佢冇攞到波之後咧不斷死去，呢個係第一樣嘢。而當佢今場波我見到佢攞到波之後咧，不斷係會慢落嚟去做多啲同側邊左右嘅猜傳嘅。咁啊嗱，呢樣嘢就見到伊斯咧都開始進步啦。咁但係佢打呢個攻中位，我哋見到有好多時都交咗幾球靚波俾沙卡仔啦，即係例如大概10零20分鐘嘅時候，伊斯呢啲位啦，咁佢攞到波嘅時候咧冇自己死去，反而就係交一球好靚嘅長傳，咁啊俾沙卡仔走入去彈到，咁啊沙卡仔嗰球就唔入啦。OK， 咁啊俾阿奧比力封到啦。咁所以我哋見到咧，嗱，伊斯嗰個進步咧，我哋開始顯著見到啦。咁啊呢樣嘢係好開心嘅。咁所以就係喺奧隊唔喺度嘅時候，其實伊斯就真係瓜分到好多奧隊嘅工作，咁啊成為咗呢一個及時雨咧，我覺得係好關鍵同埋好緊要嘅。咁啊同埋今場波嗱，沙卡仔喺右路今場嘅突破依然 sharp 成啦，我哋見到好多時喺右邊策應，咁究竟係唔係即係話馬體會嘅後防好渣咧？咁樣其實都唔係，即係馬體會嘅收縮不嬲都係出名強嘅。咁第一樣嘢就係今場波咧，可能佢哋知道自己體能唔太夠，反而佢哋喺後場嘅時候咧係做咗好多傳控嘅。對比以往佢哋要打好快嗰種嘅波咧，其實今場係有少少改變咗。咁我唔知呢個係斯蒙尼係想嚟到嘅時候攞多啲控球權啦，就知道因為佢哋體能唔夠，夾硬同我哋打快嘅話，可能唔夠打定係點啦。咁所以今場波見到好多時佢哋喺後邊攞波嘅時候咧，又唔算好穩啦。咁好多時俾伊斯偷到啊，咁我哋都有啲機會係做到出嚟嘅。咁所以我哋見到整個上半場，其實我哋頭10零分鐘咧，我哋係打得好 sharp 嘅。咁啊嗱，除咗就係拉亞嗰下啦，即係拉亞出嚟做得唔好，咁之後俾阿華利斯叫做緊柱邊咁樣嗰一球啊，有少少兇險啦。咁但係其實馬體會so far做到整個上半場啦，俾我哋嘅威脅咧都唔算太大嘅。咁啊同埋今場波我哋見到啦，就係蘇比文迪同埋懷斯呢兩個雙派牌咧，其實今場波都真係打得幾好。咁啊見到蘇比文迪俾咗好多關鍵嘅傳球啦。咁啊呢一個點解一路都讚蘇比文迪就係我哋見到第二球就係靠蘇比文迪喺中間攞波，佢左腳一見到馬天跑落去佢就交啦，用左腳喎。OK， 咁呢一球係真係好靚，我自己都睇到，哇！蘇比文迪左右腳派都咁鬼靚。OK， 咁啊一嘢交落去俾馬天走。OK， 咁啊佢再之後就第三球應該係話就插翻出嚟俾基奧佢利斯入嗰球啦。OK， 咁啊嗱，所以點解我哋嗱其實上半場我哋就唔係話有太多
嘅叫做真係把握到入球嘅機會啦。咁最主要就係我哋下半場嘅時候呢，咁啊第一個就係靠我哋嘅死球啦。我哋見到今次死球呢，又有少少變化喎。咁有兩個人係企咗越位位，跟住當我哋斬個波出嚟嘅時候呢，加比爾就衝入去啦。而嗰兩個呢係做一啲屏障，即係可能叫做遮掩下對方啊咁樣嘅作用。就我記得係天巴企咗嗰啲位，直頭企越位位。OK， 咁啊話呢樣嘢又係早發又有新招啦。OK，咁呢樣嘢真係睇到又有新招睇啊，真係十分之強勁啊！我哋而家我哋嘅角球同死球就簡直係 OK。咁啊之後咁啊入咗第一球之後咧，咁第二球就係我哋教科書式啦。咁啊我點解會話咧？其實當我哋入咗第一球之後咧，馬體會佢哋就做咗3個調動啦。咁其實佢哋開始急，咁佢哋好多時咧成隊波即係加拿加啊嗰啲球員咧係成隊壓晒上嚟嘅。咁當 Skelly 喺中間突破嘅時候咧，成隊波佢哋馬體會咧都有見到係4-5個球員追翻嚟都追唔到 Skelly， 咁就因為佢哋壓得太前啦。咁而 Skelly 佢做嘅嘢就係過往嘅變形系統啦。咁啊佢同卡拉費奧利係兩種踢法嚟嘅。OK， 即係卡拉費奧利拍托沙嘅時候咧，卡拉費奧利比較多係要落底喺左邊爆底出嘅。咁但係 Skelly 就好多時做翻樣嘢就係變形系統入中間，咁佢喺中間就交到球好靚，自己推，跟住就交俾馬天就做咗亨利式嘅射門啦。咁啊呢個亦都係教科書式啦。咁而今場啦，我又想講下馬天啦。咁啊好多人都會話馬天之前就耷低頭死去啊。咁但係當馬天而家冇咗個正選嘅時候咧，咁啊佢踢波又真係個整體意識好咗好多喎，即係冇咁死去啊。你見到佢攞波所有嘢都冇以前係咁盲頭烏蠅亂衝亂嚟。咁可能第一樣嘢就係體力上馬天好多啦，即係唔需要長期打正選。而當佢咁樣有機會嘅時候咧，佢嗰個把握機會咧，今場我哋就見到佢就真係做翻一個我哋想要嘅馬天啦。當我哋以前講馬天話已經去到樽頸啦，但係當佢冇咗正選嘅時候，佢檢討自己釋出翻嚟嘅時候咧，今場馬天咧我都覺得喺左路咧係有好多威脅嘅。咁啊，不論第3球即係可能蘇比文迪交俾佢，咁啊佢再做助攻又好啦，咁啊甚至乎佢自己臨門嘅把握力，咁啊呢樣嘢都係有好大進步嘅。即係平時見到可能馬天呢一啲射波咧，好多時都係射中間咁樣射中個籠，但係今次係燙晒角，有少少似亨利 come back 嗰一球啊！即係我記得係桑字斬俾亨利，即係亨利即係喺紅牛翻嚟。嗰一球就係亨利式教科書嘅射門，咁啊呢一球咧就真係好相似嘅，咁所以馬天今場咧都係十分之抵讚嘅。OK， 咁啊當然今場有好多人又講啦，咁啊嗱基奧卻利斯啦，咁啊入咗2球嘅功臣啦，咁但係今場基奧卻利斯咧其實都做咗好多嘢㗎啦，即係呢樣嘢不嬲都話基奧卻利斯係夠勤力，係做得好有進步嘅。咁但係今場波呢2球咧，咁好多時咧都係真係餵到埋佢個口。OK， 咁啊尤其是第1球、第3球啦，咁就係馬天斬出嚟，咁啊伊斯一嘢斬落佢個腳度，咁啊困到人就入啦。同埋角球嗰下啦，就係靠加比爾嘅2傳助攻，就一嘢頂落佢個身體度，佢就大概用可能用大腿呢啲位就揞落去。OK， 咁啊入咗2球波啦。咁但係嗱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個上半場咧，我哋就叫做攞唔到入波啦。咁原因你問，其實我哋阿仙奴整體傳控係冇問題啊。咁甚至乎我哋破密集都冇問題。咁好多時咧，點解我哋即係好多人都講啦？點解阿仙奴要長期靠角球咧？即係或者我哋角球要練到咁勁咧？咁第一樣嘢就係都好老實講一樣嘢，就係個前鋒係啦，即係佢嗰個把握能力咧，其實都真係爭少少嘅。即係嗱呢個都要好老實講嘅。雖然我一路都讚緊基奧卻利斯係進步緊，咁但係你問佢腳下真係要嗰個把握力好高嘅球員，佢係唔係咧？我相信我哋睇咗咁耐都覺得基奧卻利斯未必係。即係如果你要對比最 top 嗰啲，即係夏蘭特。係，其實如果我哋俾到咁多機會嗰一個係夏蘭特嘅話，咁我相信我哋入嘅波會更加多嘅。咁但係基奧卻利斯唔係話真係嗰個把握力好好或者好高好強。OK， 佢喺葡超強，可能係葡超嘅質素唔算高啦。咁但係我哋嚟到阿仙奴，基奧卻利斯係算係一個合格正常嘅前鋒，即係唔能夠講到佢係超級神鋒嗰隻。OK， 咁而我哋睇咗基奧卻利斯嘅波，我哋嘅 expectation 都唔係覺得佢係話可以自己一個不斷靠自己嚟嗰啲啦，咁佢都係需要隊友去配合嘅。咁啊，所以呢一樣嘢咧就正係即係我哋點解好多時可能喺破密集組織未必咁容易入到波嘅原因啦。咁啊，因為前鋒嗰個質素係啦，即係
基奧佢尼斯都有，但係就唔係話真係，因為喺咁密集嘅磨集，你見到就算伊薩又好，甚至乎阿基迪奇都好，都唔係咁易入到波嘅，真係夏蘭特咁勁先會成日入到波嘅啫。咁所以你呢個位前鋒係難打，咁但係基奧佢尼斯已經叫做得比我哋想象中係好㗎啦。OK， 咁所以呢樣嘢就係點解會話即係阿仙奴可能成日都係喺破密集，因為當人哋收縮嘅時候，我哋唔能夠製造一啲真係我哋做出嚟嘅機會啊，即係好多時都係靠反擊啊，或者點樣我哋先入到波。咁但係真係要做破密集嘅入波呢，咁可能就冇呢個板斧喎。咁個原因就係嗰個前鋒要真係好高級數先做到。OK，咁但係唔緊要啦，whatever啦，因為我哋而家唔算好高質素都好啦，我哋可以靠前鋒做嘅嘢，例如我上場講啦，不斷插入啦，去搏角球，而角球我哋做到威脅，其實咁就夠㗎啦。OK，咁嗱，所以今場波咧，成場嚟講咧，我哋阿仙奴嘅部署又好啦，或者我哋嘅踢出嚟都好咧，其實今場波都算係做得幾好嘅。咁但係唯一真係可唔可以有啲位要改進下，咁就係可能阿迪達嘅輪換啦，咁究竟使唔使去到入咗4球先做呢？即係可能70零分鐘或者先至做換人調動呢？咁啊呢樣嘢就可以做少少啦。可能入咗2球之後，可能60零分鐘都可以換㗎啦。咁同埋就係沙卡仔冇換啦，今場咁啊呢一個就有少少斟酌嘅。咁啊我自己個人係想俾沙卡仔休息多啲嘅。咁但係咁唔緊要啦，咁佢換咗基奧佢尼斯咁 whatever 啦。咁因為我都明嘅，就係阿迪達就係冇沙卡仔嘅輪換啊嘛，係咪？咁 Mastoman 又冇起後備席，係咪？咁馬道基又傷咗，咁但係其實當你去到3-0、4-0，其實都唔緊要啦，即係唔需要理會個陣容太多啦，你可以換多個可能中場入嚟又好，或者後衞入嚟都好，係啦。咁啊，所以呢樣嘢叫做雞蛋裏挑少少骨頭啦，我叫做即係如果話可以再改進嘅地方，就係可能早少少俾球員休息啦，即係唔需要等到都係70零分鐘啦，即係可以60零，其實你入到第2球嘅時候已經可以做相對應嘅輪換㗎啦。咁啊，同埋今場就係當我哋見到一樣嘢咧，就係當我哋班後備球員入到嚟啦，即係例如洛加特啦，甚至乎係阿旺啦入到嚟嘅時候啦，咁啊你見到嗰個整體嗰個派或者係洛加特打防中嗰啲位咧，其實你見到好多時咧，佢做嘅嘢咧都係不斷左右側邊交，咁防務冇問題㗎啦，不嬲都講。咁但係我哋就係講嗰句咧，就係派嗰個位咧，其實而家喺阿仙奴咧就淨係真係得蘇比文迪同懷斯咧係做到嘅啫。咁如果呢個工作要分擔俾洛加特咧，我覺得係有困難嘅。對於一個30幾歲嘅人嚟講咧，真係嗰個視野冇就係冇㗎啦，即係冇話咁易。你見 Party 要練呢個派嘅視野。派咗咁多年啦，都做得唔好啦，係咪先？即係而家我哋就真正知道乜嘢叫做教科書式嘅派啦。當年就係佐真奴啦，今時今日就係蘇比文迪加懷斯。咁啊，所以今場波我哋贏咗馬體會咧，呢場嘅4-0咧，相信大家球員就我哋球迷又好，球員又好啦，都應該十分之開心噶啦。咁啊，希望我哋阿仙奴 keep on 啦，咁啊繼續會有好嘅成績啦。咁啊，歐聯上面咁啊。會有更加多走得更加遠啦，希望我哋睇一睇，係啦，咁啊今年俾咁多啦，咁啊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 channel 啦，咁啊你哋嘅 like 同訂閱係對我頻道嚟講最大嘅支持，今條片係咁多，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